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個 channel。今集咧有人嚟踩場，我哋去廚房望下先。Hello， 你好，今日輪到我煮哇，搞咩啊？我哋而家喺度洗緊米啦。我哋今日煮呢個茶漬飯啦，所以我哋而家要浸一浸米先。今日就要煮呢一個三文魚茶漬飯啦。一陣間再講究竟點解煮呢個啦嚇。OK， 咁啊講睇啲材料先啦。OK， 咁我哋會自己煮個湯底啦。OK， 咁茶漬飯咧簡單嚟嘅，你可以係就咁原米茶啦。OK， 最簡單。咁但係我呢個 recipe 咧就會再加一啲高湯落去嘅。咁你可以用高湯嘅粉啦，係啦，又或者我就中意自己熬嘅。咁如果你熬湯嘅話，你需要嘅係乾昆布啦、堅魚乾啦 ，OK， 日本米啦。咁我呢度揀咗 Akita 嘅 Gomachi 啦，秋田縣嘅啦，其實冇乜所謂，呢啲好個人嘅啫 ，OK。咁我會建議用翻珍珠米啦 ，short grain rice 啦，即係日本米啦煮。咁有三文魚啦，個三文魚塊啦 ，OK。咁最緊要就係唔好揀啲有多筆嘅位啦。我會建議用冰鮮嘅啦，減咗呢個溶雪嘅時間啦。咁呢度會再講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啲梅啦，呢個時候就係食梅嘅時候啦，天氣熱啦係嘛，咁啊食啲酸酸地嘅嘢就會開胃啲嘅。咁呢度再教大家點處理啦，呢啲日本超級市場有得賣嘅咧。咁呢度有2包係原米茶嘅茶包啦，我會建議用茶包啦，唔好用茶葉啦，除非你有自己額外嘅袋裝住啦，如果咁啊方便去煮咁解嘅啫。咁呢個會再解釋點解用原米茶嘅嚇，有個原因嘅。咁呢度就係紫菜啦 ，OK， 咁啊紫菜係後加嘅啫，其實就呢個咧係烤嘅紫菜嚟嘅，唔係普通你見到一啲紫菜嘅碎嘅。咁我中意呢一個原因係因為我中意佢嗰種 BBQ 嘅味啦，咁食落去咧會有另外一個味道嘅。不過呢個好個人嘅，你中意可以買翻傳統嗰啲都得嘅。開始我哋要煮咗個湯先啦，咁我哋加水啦。至於昆布方面啊，我哋要落幾多咧？我呢度2條度啦，你買嘅時候咧通常都會係1條嘅，你會見到 OK， 咁你咪攞2條度啦。我會建議其實都個人嘅，多少少睇你想嗰個昆布嘅味要幾多，你想佢濃味啲嘅話咧，咁你就落多2條都冇乜所謂 OK。咁但係無論落多落少都好啦，呢個昆布咧，如果你煮耐咗咧，佢就會產生黏性嘅，所以我會建議咧，你頂籠都係10分鐘度。就要撈起佢啦，否則嘅話咧，你湯嘅質地就會變得渾濁，咁就煮出嚟唔靚啦，同埋可能個味道都會有啲變化啦。咁我哋將佢切開嚟先啦，搣開細塊。大火煲滾佢啦 ，OK。好，咁講。咁跟住咧喺煮呢個湯嘅時候，同埋浸緊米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我哋就係去處理個魚啦。咁我哋今次嘅做法咧，其實係放喺個飯煲度一齊蒸 ，OK， 咁就快係啦，同埋即係唔需要話特登去煎佢成嘅，因為咧茶漬飯嘅目的係希望佢想清淡嘅，所以我覺得蒸咧就係最好嘅。烚嘅話咧，嗰個魚味就冇晒㗎啦 ，OK。我會建議買呢一啲冰鮮㗎啦嚇，如果你話買雪藏嘅，我會建議你買啲真空包裝嗰啲啦，你溶雪嘅時候就會易啲啦。溶雪咧就好重要嘅，OK。如果啲肉雪溶得唔晒嘅話咧，出啲冰水溶咗出嚟咧，影響個味道之餘咧，都會影響肉嘅質地嘅，OK。咁跟住咧點樣處理佢咧？又好簡單地，睇下有冇骨嘅啫 ，OK。咁啊你緊要就係一啲大嘅骨要攞佢出嚟先啦 ，OK。之後我哋呢嚿魚咧蒸完之後咧，我哋都會將佢切碎，佢撈落啲飯度嘅。咁當你熟咗嘅時候，你切開嘅時候，你都可以，如果見到有明顯嘅骨咧，你都可以攞走佢。嗱，而家你撳一撳佢，睇有冇大骨硬手嗰啲，你就攞出嚟啦。通常都大骨都幫你處理咗，你見到佢哋幫你掹嗰啲骨出嚟。呢啲就係掹完骨之後，有個窿喺度呢，佢啲幫你處理咗，其實已經。大骨基本上都冇㗎啦 ，OK， 係啦，佢好靚啦。嗰啲魚鱗你睇下佢有冇同你刮清楚啦。如果冇嘅，自己就輕輕刮一刮佢啦。你唔好就咁插
掛喎，個魚皮會爛嘅，你有個角度少少咁樣，係啦，你會聽到咧刮呢邊同刮呢邊，你會發覺個聲音唔同嘅。刮呢邊咧就順住啲魚鱗，你就刮唔到啲魚鱗出嚟。你反方向聽到噥噥聲嘅，咁先至係刮到個魚鱗。同埋千祈把刀唔好太直，因為咧就會刮爛晒啲魚皮唔靚仔㗎啦。係啦，你會聽到噥噥聲咁樣咧，咁個力度因住，千祈唔好刮爛啲皮係啦。咁呢個魚咧，我會建議可以輕輕撕實下佢嘅。因為個魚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三文魚咧個魚油比較多，但係同一時間咧嗰個鹹味唔係好夠啊。OK， 唔會好似普通海鮮咁樣咧，嗰啲魚鹹味咁夠，所以我哋落少少鹽。咁都係睇你個味道啦。你見咁厚肉咧，落多啲鹽都唔怕，如果唔係沉咗落去。咁啊，落少少胡椒啦。呢啲有好個人嘅，你中意食胡椒，你咪落多啲都冇乜所謂。拍一拍佢，台面都有㗎，個魚皮呢啲位就可以，就咁簡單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呢個咧，應該就會成塊拎去個飯煲嗰度去蒸佢嘅。咁咧講講浸米嗰度啦，洗米嗰度啦，咁事前我哋已經處理咗㗎啦。咁洗米嗰度咧，大概通常都係洗3次到就夠。咁但係洗嘅時候咧，記住就唔好太大力去撞嗰啲米啦，因為咧你見到咧，其實嗰啲米咧，呢啲我哋叫 short grain rice 啦，即係一啲叫珍珠米、短米啦。其實佢哋個 grain 啊，即係佢哋個硬殼部分咧係十分之薄嘅。如果你洗米嘅時候太過大力嘅話咧，你有機會撞爛嗰啲米嘅話咧，咁會釋放咗嗰啲香味出嚟，食嘅時候咧，咁就冇咁好食㗎啦。OK， 所以洗米嘅時候咧要好溫柔嘅。咁洗完之後咧，通常日本米要浸嘅。咁浸嘅目的係乜嘢咧？浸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喺佢煮之前咧吸收咗水分先，咁然之後咧再煮嘅時候咧，咁你嗰啲米咧就會煮得均勻啲，粒粒都會透明啦。咁呢個我哋事前已經浸咗大概20分鐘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呢個飯啦。咁再講多一樣嘢啦，我會建議浸米嘅時候咧，用翻你煮嗰個飯煲去浸米，咁你就唔需要再特登去換水啦。因為點解咧？飯已經吸收咗水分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可能個水嗰個水位咧，可能已經係低過你想要嗰個飯嗰個級嘅數啦。咁所以我會建議你用翻你自己嗰個飯煲煮飯嗰個嚟浸水嘅話咧，你就唔需要之後再加水，加多加少咁樣就會影響咗個飯嘅味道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嚿魚放落去一齊蒸啦。咁我會建議咧就魚皮向上嘅，原因係咩咧？魚油通常都係皮下脂肪比較多啲啦，我唔想啲飯吸收得太多嘅油，流膩得滯啊。同埋咧，當你煮熟咗嗰個皮向下咧，會黐晒落啲飯度，個皮就會爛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就會魚皮向上，魚肉向下咁樣。我煮嘢食咧就好強調一樣嘢咧，就係要試味嘅，係啦。無論你個 recipe 或者人哋嘅 recipe 有幾咁準確精細都好啦，你都希望煮得出嚟嘅味道可能係你自己想要，所以試味呢一環係必須嘅。咁而家我哋個湯咧都煮咗10分鐘到啦，咁我哋試個味先啦。個昆布味好出，係啦。咁當然如果你話想再煮耐少少，你想昆布耐啲，你咪再浸多少少。不過真係唔建議浸超過10分鐘。你會見到開始有啲 bubbles 咁走出嚟咧，可能啲潺已經開始想走出嚟㗎啦。咁見到呢啲咁呢啲時候要熄火，我哋要撈翻起佢㗎啦嚇，唔好俾佢破壞咗個湯。咁我哋隔起佢先啦。會見到咧，佢開始有啲黏性，黏黏地㗎啦，開始。晒所有嘅昆布出嚟，唔好破壞個湯。咁其實咧，唔同嘅產地或者唔同牌子都可能有唔同味道嘅，我會建議大家試一試先嘅。咁一打開，其實你要聞下咧個堅魚個味啦。我哋點解要落堅魚咧？堅魚要嘅唔係要佢嗰個鹹味啊，亦唔係要好似個魚嘅味，我哋係要個香味出上嚟。係啦，咁你可以試下。我有試。 好
咁你發覺咧佢唔鹹嘅其實，純粹係要個香味。咁所以咧喺煮嘅時候有個竅門就係咩咧？我哋煮咧唔好超過20秒鐘水滾，所以我哋而家先開火。好好味喎，其實可以當零食食。你見到有好多嗰啲 okonomiyaki 啊，嗰啲takoyaki 啊，即係嗰啲八爪魚嗰啲燒啦嚇，都會落呢啲嘢。OK， 咁你開翻火啦，等呢個煲滾之後咧，我哋一放呢啲煎魚嘅乾落去之後咧，就20秒鐘，我哋就要熄火㗎啦。OK， 咁熄火之後咧，就等佢沉澱落去，係啦。咁當佢沉咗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隔翻出嚟咧，咁個湯就完成。咁你落幾多咧？咁你視乎翻你想要個香味幾多，同埋你想要個噴過班係幾多啦。我建議如果好似呢個咁樣嘅湯嘅份量咧，我諗你預一個拳頭一炸到啦。係，因為我試過陣味咧，其實都香嘅。咁啊而家數20秒到啦。其實食落咧有少少苦澀味嘅，所以我就唔建議真係落太多嘅。我覺得以呢個份量，一個拳頭到一炸就已經夠啦。咁但係因為咧，嗱都又係嗰句啦，個味道你一定要試味啦。隨住時間個味道一定，因為佢喺浸淫嘅時候咧會有變化㗎嘛。試味啦，永遠都係試味，試到自己覺得個味道啱啦，你就將佢撈起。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。咁但係點解你話唔好煲超過20秒鐘咧？因為如果煲得太耐咧，啲香味會因為佢揮發而走晒，同埋個湯嘅份量都會因為減少啦。OK。差唔多啦，我哋要熄火啦。咁熄火之後咧，我哋焗佢係啦，等個味道咧喺裏面係啦。咁你預大概佢 cool down，再沉澱，可能大概10至15分鐘左右啦。浸泡緊嗰個茶魚牛香，茶魚乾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做一樣嘢嘅，就係趁呢個時候，我哋就放啲玄米茶葉包落去。我會再講點樣用玄米茶，唔用其他茶啦。你個湯份量都比較多啦，留2包咁啊，係啦。咁你話浸幾耐又好隨意嘅，睇下你想要嘅味道係點樣咯。你話譬如話我想要茶味香啲，咁你咪浸耐啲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又係浸到你想要嘅味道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停㗎啦。咁我哋而家都會再試味嘅，係啦。我而家暫時容許佢浸可能10至15分鐘先，係啦，睇下佢個味道點樣，我哋再調教。順帶講埋啦，點解要玄米茶啦？咁首先你要知道點解啲日本人中意食呢個茶漬飯。個原因係乜嘢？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居酒屋啦？我諗大家香港人都去日本去無數次㗎啦，應該都 OK。咁有冇發覺咧？呢個茶漬飯永遠喺個 menu 嘅都比較最後嘅位置，好似人哋食甜品嗰啲咁樣嘅位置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茶漬飯咧，通常日本人咧係幾時會食咧？就係當去居酒屋嘅時候啦，同啲朋友啊放咗工啊，咁啊吹水飲酒啊，你知㗎啦，你哋都應該去日本都見過。可能你夜少少去搭地鐵啦，搭 JR 嘅時候11點零啦，你就會開始見到一啲醉酒佬啊，佢哋唔係好似歐洲嗰啲醉酒佬咁樣爛醉，佢哋係打晒呔咁樣好斯文，着住西裝啊，咁樣可能喺個 JR 上面打橫瞓低啊，或者可能碌喺個地下度啊，總之好多搞笑咁，你上網都見過。咁為咗避免啲咁尷尬嘅情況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咧，佢哋飲完酒，當有醉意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好似飯後甜品咁樣啊，就會叫一個茶漬飯去減低自己嗰個醉嗰個嘅感覺嘅。OK， 咁點解咧？其實就係同佢裡面嘅成分好有關係嘅。咁頭先就講到點解會用玄米茶啦，點解唔用其他茶咧 ？OK， 咁當然你可以用其他茶嘅，即係睇下你自己個人嘅味道啦。咁但係想達到最佳效果個咧，其實玄米茶係最好嘅，因為玄米茶咧佢可以有抗氧化嘅功效啦，同埋咧佢可以減低呢個血壓啦、血糖啦，甚至可以減低你血裡面嗰個含嗰個 cholesterol， 即係嗰個膽固醇嘅份量嘅。OK， 咁就會達至到同埋佢提神嘅作用啊。OK， 提神同埋令你 calm 平靜，所以咧佢哋用玄米茶咧就可以平咗你哋嗰個酒嘅。即係當你個醉意會少啲咯，係等你個人醒啲啊，係坦白嚟講醒啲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所以點解佢用玄米茶？咁玄米茶都仲有好多功效咧，上網吹講得講唔晒。一般綠茶都係抗氧化嘅，但係佢有一度就係佢提神功效比一般綠茶都會有高，所以啲人好中意用玄米茶啦。同埋最緊要咧就係玄米茶咧，你會發覺佢係一種好似炒米嘅香味嘅，係啦。咁都係可能因為呢一個咁嘅味道咧比較獨特啲啦，所以都會用呢一隻味，清新啲嘅。你可以試下用其他茶，我自己都會覺得玄米茶煮出嚟嘅茶漬飯嗰陣味係清新啲。咁
咁你如果你話再講多啲話，點為之一個好食嘅茶式飯咧？如果以我自己落嚟睇咧，就係你個飯咧唔可以爛嘅。咁一陣間我哋要好小心處理個飯，飯要一粒粒，茶要有茶嘅香味，係啦，千祈唔好有其他嘢冚咗茶嘅味道，或者飯煮得太爛，係啦，啲飯融入咗喺個茶度，令到佢混濁嘅話咧，咁就失咗呢個茶式飯嗰個味道，嗰個 origin。OK， 所以飯一定唔可以爛，同埋咧個茶嘅香味咧一定唔可以俾任何嘢冚過，同埋要清澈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處理咗個梅先啦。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OK，咁呢個時候買梅咧就最啱噶啦。OK，如果你話去冬天咧，你想買到都幾難噶啦。咁啊呢啲時候食梅啦，咁啊中意佢酸酸甜甜嘅感覺啦。咁夏天食啊，或者喺呢個茶式飯咧都好常見嘅。咁我哋如果話2人份量咁樣，其實可能你攞粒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其實。切開佢咧，目的都係想攞粒核出嚟，係啦，吞粒核出嚟啦。咁有啲人會講究啲啊，可能會去咗個皮佢啊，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咧好簡單，切到佢溶晒，即係用你個方法。咁咧，到時我哋就擺喺個茶式飯嘅上邊啊。就除咗攞嚟裝飾之外咧，都係攞嚟食嘅。OK， 好。試味啊！而家茶嘅未食到，煎魚未食到，煎魚未食到啊！昆布味都有，係啦。咁我哋個湯應該都差唔多啦。個香味就係我哋想要嘅。一隔出嚟會見到個湯會清嘅，我哋要去煮嘅。OK。咁你見到啦，都尚算清澈㗎，其實。得出嚟咧都係清嘅 ，OK， 超香啊！真係熟晒㗎啦。咁我哋要處理咗個魚先啦。咁點樣處理咧？我哋想做到佢好似魚絲咁樣，有啲碎咁啦，魚碎啦嚇叫做 OK。咁啊，但係唔好切得太溶太爛啦 OK。咁可能你解開啲肉咁樣，咪輕刮一刮佢啦，你就會見到佢一絲絲咁走出嚟。個魚皮你哋中意食嘅可以撈埋一齊，唔係嘅你可以拎開佢，係啦。咁啊，一梳梳咁啦，見到唔需要大力嘅，真係細力咧，你見到佢一塊一塊咁樣，我哋就係要呢一種就係咁啦。千祈唔好剁到佢溶晒爛晒，咁食落去個口感就唔好嘅，我覺得，同埋睇落去都唔美觀啊。你見到好輕力咁樣攞把刀撕開佢，攞把刀不停咁樣去刮啲肉出嚟，咁佢就會一梳梳咁啊，見唔見到？好靚喎呢個魚，啲顏色好靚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又係調味啦 ，OK。因為都講啦，頭先個湯咧其實就有香味，但係就冇鹹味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咁樣食，可能你話有啲寡喎，咁我哋就可以好簡單咁樣落啲鹽啊，燒啦。你話呢個 recipe 係咪傳統？佢哋落唔落？哇！呢個我哋真係答你唔到啦。OK， 咁呢個都係自己隨意嘅啫。我覺得咁樣咧會好食啲。我哋可以撈佢啦，唔好太大力啦。OK， 順水 mix well。OK， 唔好太大動作。OK， 咁又係試味嘅時候。呢個之後可以自己再隨意施成嚟嘅，冇乜所謂嘅。OK， 咁我覺得咁樣就夠啦。見到咧有啲米咧閃靈靈㗎，嗱啲飯咧一粒粒㗎，你見到唔爛㗎。但係咧你預咗佢始終係會比較 sticky 啲，黏性比較大啲，所以咧唔好心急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整爛佢。我哋要攤涼少少，咁涼啲咧個粒米就會實淨啲。咁你轉頭咧就會將頭先嗰個魚碎咧撈落去裡面嘅時候咧，當你攪嘅時候咧就唔會爛晒啦。咁啊又 keep 到個樣靚啦，同埋個口感都會好啲啦。咁個飯差唔多啦，我攪佢嘅時候咧都唔爛噶啦。落啲魚肉落去，嗱咧嗰啲魚肉咧都要攤涼少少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嗰啲魚咧，如果你太熱落去咧，佢會有濕氣啦，同埋會有魚油啦。咁就會令到啲飯咧又會濕翻啊！咁又越撈咧就越爛，
係啦，咁就又係失咗嗰個美觀同埋個質感啦，個口感啦，同埋你滗嘅時候咧，即係翻咯，唔好鏟爛佢，係啦，翻係啦，輕輕溫柔啲，係啦，珍珠米啊都會帶黏性比較重啲嘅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 sushi 用嘅醋咧，就更好，可以落半茶匙落去，令到嗰啲飯咧會更加一粒粒嘅 ，OK， 冇咁黐嘅，即係你會處理起方面會易啲。同埋我覺得個醋咧又可以辟咗少少，可能你啲魚腥味，可能你覺得我唔係好太中意魚嘅腥味嘅話咧，佢又可以同你辟咗啲魚嘅味道啦。上碟啦！其實日本人咧都好講究嘅，擺碗飯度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啲師傅咧，真係你見香港嗰啲揾個碗咁吸落去係咪？佢哋唔係㗎，佢哋會揾個咁樣慢慢咁樣整成一個球體。嗱咁啊，我唔中意兜頭淋嘅，就淋喺側邊，係啦，永遠都係淋喺個側邊度，因為你兜頭淋咧散晒個飯會。紫菜咯，咁啲紫菜咧，你見到佢可以加散佢，係啦，呢啲落幾多都係隨意嘅啫。咁我貨美觀咧，唔落太多啦。OK， 咁然後咧，你可以落梅啦，中意嘅落多少少，我好中意食梅，所以落多啲可以落少少，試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三文魚茶漬飯就完成啦。好香，我唔客氣啦，試下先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破壞個飯而家。你要炒埋個梅。好香啊！呢個紫菜好好食喎，佢有個燒烤味好香，同埋佢已經有啲鹹味添咯。係啊，所以個湯咧唔需要額外嘅調味嘅，唔需要加糖。因為係啊，你好多其他嘅材料都已經有味道，所以之前我所講就係要個湯要清，但係個飯有啲味道，咁樣嘅茶漬飯咧就真係叫做茶漬飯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